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夫妻肺片，我係偉哥。我係 Vicky，今集咧終於要開上我哋屋企啦！大家見到啦，其實我哋由 lift 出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就已經係我哋屋企嚟㗎啦。係，我覺得呢個舉動咧係好任性，因為咧部 lift 行出嚟，跟住自己嘅嘢咧就可以咁樣周圍揼。係啊，一層咧係有兩戶嘅，每一戶咧就有兩部 lift，咁淨係可以去到呢個樓層嘅啫。咁出到嚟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玄關位啦。係啦，呢個玄關位咧就擺咗鞋櫃啦，然後有 Eden 嘅鞋架啦。Eden 咧而家識得自己換完鞋之後咧，擺翻自己啲鞋擺喺呢度咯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唔喺呢個大門口入啦。係啦，咁因為咧風水師傅咧就同我哋講咧，就唔好喺呢個大門口入，喺嗰邊個門口入咧就會最長啲。咁咧呢個玄關位入邊咧就有我哋嘅擺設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離開香港嘅時候咧，我啲兄弟送俾我。咁呢個係一個燈箱，就會識發光嘅，插完電之後。係。咁我就擺咗喺個玄關位度啦。係啦，咁呢一幅咧就係陪伴咗我哋好耐嘅一首詩。呢個咧係之前我哋4年前去馬六甲旅行啦，跟住見到路邊攤檔，然後有一個好似係傷殘人士嘅意義，咁佢就喺度題字啦，跟住我見到幾得意喎，我諗住幫下佢，諗住寫翻首，跟住寫出嚟係好正嘅喎。佢呢個咧係我同偉哥個名咧都喺入邊，我唔話俾你聽我叫咩名。Nice。我哋張結婚相啦，呢啲係咩嚟㗎？呢個介紹下唔該。呢個係我老婆，佢好掛住我，所以我擺喺度等佢翻嚟。咁行出去少少呢個位置咧，即係呢個 lift 出嚟咧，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平台。喺自己個單位有一個花園仔啊！其實我覺得呢度咧好似住緊 house 咁。你知唔知我由細到大嘅夢想就係住 house， 但係嚟到呢度咧，我唔想住 house 啦，因為呢一層咧已經係包括咗一間 house 有嘅嘢，就係有花園啦，然後一層過4800尺，仲要有高層無敵大海景，即係我成世人都冇諗過自己可以住喺呢度噶，好正啊！咁我補充翻少少資料先啦。咁我哋呢個 condo 咧個面積咧就係大概4800尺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尺數咧真係非常之大嘅。咁我相信咧，其實喺其他國家都好難揾到啲咁嘅尺數嘅 condo， 仲要係呢度180度都係睇住海。呢就係一個 Eden 嘅停車場啦。係啊。咁咧就有 Eden 細個時候嘅嗰一部 Eden 喺香港嘅時候嘅 BB 車帶過嚟係冇用過咯。係啊，呢部嘢都好雅定啊，發現。但係佢係真係靚嘅，好睇唔好用咯。我哋嚟到呢度之後咧，就買咗呢一架啦。大家估下呢架幾多錢？呢一架我仲可以單手摺起佢嘅喎。哇，勁快摺起咯！我覺得呢一架超推薦大家買咯。呢一架好似係300幾蚊馬幣咋？唔係啊，499。499，即係幾多錢啊？即係800-900蚊港幣到啦。哦，跟住開嘅時候就咁樣咯。係啊，真係超方便啊！我覺得如果香港有呢一個咧，超正。800蚊港紙就可以有啲咁嘅質素，仲要係單手上車咯，可以。呢架嘢都陪伴咗你1年。仲可以上飛機啊！呢一架超正。Eden 而家咧越嚟越大個啦，佢而家都好羨慕嗰啲小朋友可以自己踩單車，所以買咗呢一架俾佢。呢個我格個價200幾蚊，滿足晒好多需求。200幾蚊馬幣啊！係，我哋而家講嘅嘢全部都係馬幣嚟嘅。啊。因為我哋而家喺馬來西亞，呢一度咧係我平時做瑜伽啦、做 HIIT 嘅地方，係可以望住一個無敵大海景，跟住然後仲要聽到啲海浪聲，然後咧我隻貓咧就會喺入邊望住我做瑜伽咯。喂，講咗咁多嘢都未入屋。喺開始之前，偷偷地同大家講個秘密。其實我哋而家用緊 Surfshark VPN。相信大家對 VPN 咧都並唔陌生噶啦。佢其中一個功能咧就係翻牆。唔講唔知，原來 Netflix 咧喺唔同地區啦、唔同國家所睇到嘅內容咧係完全唔同嘅。
而排行榜咧亦都有所唔同。而居咗過嚟馬來西亞之後咧，有時咧都會想知道下究竟香港嘅排行榜係點樣。同朋友傾偈嘅時候咧，咁就會有翻啲話題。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用 Surfshark VPN 將 Netflix 咧轉翻做香港地區，咁你就可以睇到香港地區嘅內容。如果轉翻其他地區同埋國家咧，更加可以解鎖更加多嘅內容，咁你就唔驚冇嘢睇啦。另外，好似我哋咁，成日都要飛嚟飛去，又要去其他地方 road trip，周不時都要帶住電腦喺外邊做嘢，就更加需要一個 VPN。因為 VPN 除咗可以翻牆之外，亦都可以確保你互聯網安全同埋私隱安全。有時候喺出邊做嘢，工作需要用到網絡，可能見到有啲咩可以連接嘅 WiFi 都會連，但係其實呢個行為係非常危險。你隨時可能會被人盜取你嘅手機或者電腦上面嘅資料。喺連接呢啲 WiFi 之前，你只要打開 Surfshark VPN， 咁咧佢就會將你嘅個人資料加密得非常安全，咁就唔驚俾人盜取到你嘅個人資料啦。另外，依家一個帳號嘅價錢咧，就可以同時間使用你所有嘅設備，無論你係使用緊平板啦、手機啦定係電腦咧，亦都係可以同時使用。講到咁正，係咪都想試用一下咧？依家 click 入翻我哋下邊 description box 嗰條 link。然後輸入翻我哋嘅專屬優惠碼 FQFP， 就可以獲得 Surfshark VPN 提供嘅獨家優惠，同埋可以額外獲得4個月嘅服務。Surfshark VPN 咧仲有30日退款保證。當你啟用咗服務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盡情咁試用佢哋嘅服務。如果你用完之後覺得唔啱咧，仲可以退款添。仲快啲撳入去下邊嗰條 link。其實我哋咧係冇睇過呢間屋，已經租咗呢度。係啊。我哋其實咧一開始咧點解我哋會想租呢度咧？就因為我哋睇咗樓下18樓嘅單位，嗰個單位就係吳岱融住過嘅。咁但係咧個業主咧就因為我哋有養寵物就冇租到俾我哋啦。係咯，冇理由業主話我哋冇貓噶嘛，個個都知道我哋有貓，佢一定會知道我哋養貓嘅，所以我哋一定唔可以講大話。我哋就叫 Jeff 哥同 Sherry 姐幫手去揾屋啦。然之後佢 send 完張相俾我哋之後咧，我哋即刻博取咗。我相信呢個客廳咧就已經係等於香港一個單位嘅面積啦。其實咧當時收咗呢一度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淨係得呢個 sofa 啦同埋電視機。跟住咧我就諗點解張 sofa 咁細張嘅？跟住咧我咁樣其實咁樣我坐落去咧，其實係好多屋都擺唔落嘅喎呢張 sofa。呢張 sofa 已經係好大張嘅其實。係啊，但係咧佢喺呢一個客廳嗰度咧係變到勁細張咯。係，我哋睇相嘅時候係好細張嘅。咧我哋個 sofa 咧本身唔係呢個色嘅，係咁樣嘅。因為我哋係一個好好嘅租客啦，所以咧我哋愛護佢嘅家私，我哋就冚住咗佢咯。我哋驚我哋啲貓搲到啦，同埋Eden好污糟噶嘛，即係佢成日食嗰啲零食咧，直到周圍都係。咁如果我哋自己整個 sofa 套咧，我哋就可以洗咯，就唔使話好瀨氣咯，搞到。大家有冇覺得好好奇咧？點解呢個電視機會俾人圍住咗？因為我哋要確保呢部電視機嘅安全。Eden 係好危險。BB 係一種好危險嘅生物。其實我哋啱啱買呢個欄翻嚟嘅時候咧，呢個欄並唔係攞嚟保護呢個電視機嘅。咁呢個欄咧係俾 Eden 喺入邊玩嘅啫。後嚟 Eden 開始慢慢越嚟越大啦，咁佢自己都識得開嗰啲鏈。係啊，佢自己佢都未夠1歲喎，佢自己識得拉鏈出去。係啊，爬出去啊，同埋佢都有時會直情整爛呢啲咧，直接。係啊，佢好似前世搬運工咁樣嘅喎，佢連呢個欄入邊嗰個鐵通咧，佢都可以整得爛。我唔知佢咩構造。其實呢個欄咧已經係爛得七七八八嘅。係啊。咁佢大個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攞嚟保護翻個電視機啦。以前係保護佢嘅，依家係保護電視機。係啊，同埋我哋嘅卡拉 OK 裝置，我真係勁推薦大家要買呢一 set 卡拉 OK 咯，因為咧佢好纖巧，然後咧佢呢個主機咧，佢駁落電視機就可以唱歌咯。佢嗰啲咪嘅質素咧，其實同出邊唱 K 我覺得差唔多。係咯，唔係佢其實有啲似電視盒子嘅。咁入邊有個 Apps 咯，咁入邊有 Apps 就係攞嚟唱 K 嘅 App。呢度咁樣買咧，就係2000蚊人仔左右。呢個係淘寶買。係啦，呢度咧淘寶如果唔知超過某一個數值咧，佢就要加 SST 嘅，有稅嘅。所以咧係我細佬嗰時喺香港幫我拎過嚟，跟住嚟到呢度咧就係本身係我嘅工作台嚟嘅。但係咧唔知點解係咪我坐得太好啦呢個位，俾佢搶咗，變咗係佢嘅工作位啦。點解你要搶咧？因為呢度舒服啲。
然後咧，我哋而家企緊呢個地方咧，大家有冇見到咧？係鋪晒好多 mat。買呢個咧係因為 Eden 咧精力充沛啦，佢每一日都好似個癲佬咁樣跑嚟跑去。佢好似係唔識爬㗎，佢係直接行路㗎。佢爬都冇爬過，然後佢不停喺度奔跑。然後而家咧佢行路其實都唔係太穩。佢跑得好快，好似隻馬騮咁樣，所以咧我哋要鋪晒呢啲咁嘅地氈咧，保護佢。因為Eden成日都跌低，佢成日都咧呢度有腫啦，呢度有腫啦，一個禮拜咧可能跌一兩次咁樣。係咯，所以冇辦法啦，又唔可以唔俾佢行路噶嘛，咁我唯有鋪好個地咯。係啊。因為我哋呢個地磚咧，即係我哋依家呢個廳嗰個地下咧係地磚嚟嘅，如果一鋪落去咧，佢應該起3層樓高咁滯。如果係木地板就好啲。呢個位就俾佢作為一個遊玩嘅 area 啦。係啊，本身其實呢一度咧係擺一個斜滑梯同埋呢個秋千嘅。千秋嘅。但係咧嗰個斜滑梯咧俾佢斜到爛咗。呢個係上年 Jeff 哥佢生日嘅時候買俾佢。係嘛？係啊，就已經呢邊隔離有個斜滑梯嘅本身。係啊。咁依家佢已經消失咗啦。係咯 ，that's why 我哋呢度鋪晒地氈就係呢度俾佢玩呢個斜滑梯咯。同埋我做嘢嘅時候咧，或者 Micky 喺度做嘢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望住佢喺度玩。係啊，佢就會喺呢一度咯。同埋呢度有另一個 function，就係俾我隻貓做貓爪板啦。佢而家爪緊啦。而家嚟到咧，就係我全個單位最中意嘅地方，就係呢個無敵大海景。呢個海景咧真係不得了。係。我諗咧呢個露台咧，應該就係呢個單位最值錢嘅地方，就係全海景，然後佢 LL shape 嘅露台。呢度咧係有180度嘅無敵大海景噶。平時咧，我哋就趁Eden瞓晏覺嘅時候，4點鐘、5點鐘左右，我就會偷偷地拎件 cake 喺度。然後沖杯咖啡，就喺度嘆茶，或者夜晚嘅時候出嚟吹下啲海風都幾正。因為呢度聽到嗰個海浪聲。大家見到咧呢個露台咧係好大嘅。我之前細個咧成日幻想喺自己屋企 BBQ， 喺自己花園嗰度 BBQ。我嚟到呢度終於實現咗我兒時嘅夢想。我哋喺呢度都燒過幾次嘢食，但係我哋應該要買一個真係好似外國嗰啲 BBQ 爐，但我哋冇啦，我哋就直接買咗嗰啲即棄嗰種咯。唔係即棄嘅，嗰個係可以循環再用嘅。係啊係啊。不過係細隻嘅燒烤爐啊，喺隔離嗰度有。係咯，呢啲嘢嘗試過就好啦，唔好成日試。係啊。同埋咧，我嚟到呢度先發覺咧，原來每一個日落都係唔同㗎。有時咧呢度日落係會紫色啦，有時係會紅色，有時係粉紅色，總之係5顏6色。呢度日出先最靚，係啊！以前咧我係從來未試過睇日出嘅，因為咧我唔係一啲早起身嘅人。但係嚟到呢度咧，我每一日朝頭早起身咧，我就會行出嚟露台呢一度，然後我就會影佢嗰個日出咯。我覺得咧呢度睇日出係一種享受，可以話係我人生入邊睇過最靚嘅日出咯。我要擺翻啲圖俾大家睇，就係正呢個位。而家係5月啦，個日出而家喺呢度升上嚟咯。如果冬天嘅話咧，個日出會喺嗰邊出嚟，跟住然後咧嗰個日出咧係好似日落咁靚嘅喎。佢係真係一粒好大嘅鹹蛋喎。但我都唔知點解馬來西亞呢邊睇日出係咁靚，可能佢近澳洲，可能你冇睇過日出咯。夜晚嘅時候咧，呢邊咧就會開晒燈啦。對面就係北海嚟嘅，咁喺對面咧嗰度都會開晒燈，會望到好靚。如果天氣清嘅時候，不過咧住咁近海咧係有樣缺點嘅，就係咧呢排咧唔知點解落雨係勁大風大雨啦，好似哇又行哇即刻行雷啊！哇！跟住咧，琴晚啦就不停咁樣喺度閃到係好似天光咁樣出邊。落大風大雨嘅時候咧，係我哋連露台門都開唔到，然後啲風咧風，連植物都吹起嗰種喎。好恐怖咯，係勁恐怖咯。講個秘密俾大家知啊！之前咧喺嗰個位啊，有呢個水龍捲風。我
唔知啊，係 Jeff 哥話好似係呢個位置唔知好似係嘅，就係好似喺呢度出邊咯，有水龍捲咯。大家望落去下邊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一個森林嚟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個形狀？其實係好似一隻龜咁。我哋就好似喺一隻龜嘅龜殼上面咁樣。我媽話嗰個好似龜頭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翻屋啦，而家就帶大家睇下我哋嘅飯廳。呢度咧就係 dining area 啦，呢個就係有我哋最中意嘅 island。有 island 真係好方便，尤其是咧 island 前面有啲吧台凳咧，可以喺度坐喺度 chill 下。然後佢 island 咧其實好有用㗎喎，因為佢有好多收納空間，你好多雜物咧你都可以抌晒入去咯。大家係咪覺得呢度好乾淨咧？梗係啦，因為我咁中意乾淨嘅人。其實因為咧。你睇唔到嘅嘢就係乾淨咯，將嗰啲雜物全部堆晒入去啲櫃桶度就好乾淨。呢度好多地方嘅屋企，即係好多人嘅屋企都係會有 island。係。大家睇下呢啲咧，全部鎖上安全扣，就係因為 Eden 好似1歲啊，定係一歲多啲咧，佢已經識得開晒好多櫃桶。呢啲咧就係防止佢開我哋啲櫃桶。呢啲都係擺我哋啲藥啊、supplement 嘅地方。如果大家有 BB 咧，一定要介紹你哋用呢一個，係我幼稚園老師嘅朋友介紹俾我。起療堂。如果小朋友一跌親咧，即刻搽呢一個咧，頭係即刻冇咁重。呢個真心推薦大家買啊！呢個係擺喺屋企開門口。呢度咧全部就做晒啲收納櫃啦，係非常好。呢度全部可以擺嗰啲杯啊，又或者沖嗰啲飲品嗰啲地方。唔好開俾大家睇啊，驚啲嘢跌落嚟。其實咧嚟到呢一度咧，最重要就係要有一部水機。喺香港咧，我哋通常係煲水噶嘛，但係我發覺咧嚟到呢度啲人係唔會自己煲水喎。呢個水機咧係勁方便啦，佢有熱水，跟住然後有 BB 沖奶水喎，即係45度至50度嘅水啦，跟住有90度嘅水，有80度嘅水，然後有常溫水，再有冰水喎。仲要可以教幾多 ml 出嚟，我覺得呢個水機真係好正。我哋依家係5年合約啦，咁就99蚊一個月。如果大家簽7年合約嘅話咧，冇記錯唔知係59定69蚊。咁平？Koei 嘅水機咧，佢就係每2個月咧就有人上嚟 service 一次嘅。咁4個月咧就換一次濾芯。其實咧馬來西亞嘅水機咧，好似有幾種牌子，但係佢嘅濾芯咧都係用韓國嘅。但係點解我哋會揀呢個牌子咧？係因為有熟人介紹。其實呢個位置咧係呢個吧台嘅位置，就係沖Eden嗰啲牛奶，然後擺佢嘅用品嘅地方。我覺得呢部 UV 機真係超好用，呢部係我哋喺香港自己運過嚟咯。洗完之後擺入去，跟住然後撳個掣就可以 UV 消毒。風乾。係啦。遲啲咧仲可以擺埋啲玩具啊，即係因為遲啲佢唔用牛奶樽啊嘛，佢就可以嗰啲玩具咩都抌晒佢消毒咯。呢個係勁好用啊！係咁呢度咧就係業主俾我哋嘅一張餐台啦。咁平時我哋就會喺度食嘢啦，同埋呢張係我哋嚟到呢度之後先買嘅 BB 凳。買完之後就後悔啦，因為當初咧諗住啲家私係木啦，跟住然後呢一個都係木就會靚啲，但係原來咧係清潔都唔係簡單嘅，係要直接成張推去用嗰啲刷去刷先會乾淨。總之買膠嗰隻咯，冇經驗就係咁樣，但係靚嘅。望下呢個位置，其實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嘅勞座嚟。呢個係啱 Eden 出世嘅時候咧，我哋幫佢，我記得好似係1個月多啲啊，定2個月啊，唔係好記得。咁啊 Eden 嘅腳印同埋手印。跟住呢個位咧係有一個呢嚿嘢係咪好奇怪咧？其實喺香港咧我都冇諗過會買呢啲嘢咯，因為真係太大嚿。呢一個咧其實係有幾個用途嘅。呢一邊咧可以俾 Eden 遲啲大個啲咧，呢度係可以當畫板喺度畫啦，有張凳嘅。然後咧，佢呢一邊咧係一個好似俾佢爬上嚟嘅樓梯級咁樣咯，就係咁樣嘅原理啦。即係呢度咁高啦，如果 Eden 咧要上嚟睇下呢度有咩事發生咧，佢就可以喺呢度咁樣爬上去，跟住呢度就喺度望住。其實原意係俾佢攞嚟洗手嘅。係啊，呢度就咁樣咯。佢其實咩地方都用得咯。
而家 Eden 咧，有時我哋都會咁樣俾佢自己企上去呢度咁樣學洗手咯。我覺得呢個嘢咧係超值得買，好似係100幾蚊馬幣咯。然後佢好多 function 啊，呢一邊咧又可以俾佢當玩具玩咯。幾開心！而家嚟到女主人嘅廚房啦。其實咧，我唔知道呢一度可唔可以算係一個濕廚房啦，因為呢度係冇門嘅，都算係一個濕廚房。但係我理想中嘅濕廚房係會有對門喺度，因為嗰啲油煙同埋小朋友咧係一定有對門嘅。咁大家睇到啦，呢度又有一個 island 啦，即係呢個地方咧係非常方便啦。之前大家有睇軍政哥過嚟煮飯咧，我哋就喺呢一度咁樣煮嘢食啦。我覺得屋企如果有一個咁嘅地方咧係非常好，因為如果啲 friend 上到嚟或者有人要過嚟煮飯嘅話咧，可以幾個一齊喺度傾偈啊，又或者喺度一齊喺度煮飯啦，就非常好。大家見到咧，呢度所有嘅櫃咧都係 built-in 嘅，都係業主咧自己本身做咗。呢一度咧同出邊 island 啊同埋嗰個吧台嗰邊咧係一個 pattern 啊，係同一樣嘅。然後呢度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有呢一部家庭和諧號洗碗機。我哋入到嚟之後啦，呢部洗碗機啦，其實有啲漏水定係唔知點樣嘅情況，跟住然後咧整咗好耐都整唔到啦。跟住後尾咧業主都好好啦，佢直接成部全新咁樣換過俾我哋咯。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我哋換咗部全新嘅之後咧，都係壞嘅。個全身都係壞嘅。係啦，然之我後唔知係咪呢個牌子嘅問題，定係我哋真係咁唔好彩。即係搞咗勁耐咯，我想講搞咗成2-3個月之後先至換咗部新嘅俾我哋。不過佢都好好啦，肯換俾我哋。係咯，大家睇到咧呢度咁多煮嘢食嘅用具咧，就知道我係一個賢良淑德嘅模範主婦啦，係咪？全部都係，唔係真係我嘅呢個係。偉哥咧係好少入廚房，跟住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個我哋嘅後花園啦，可以話係一間 house 嘅後花園，就係曬衫啦加 laundry， 就會有乾衣機同埋洗衣機，呢個係業主包埋嘅。然後呢度咧有工人房啦，我哋就冇請工人，我哋2個加 Eden 喺度住啦。咁呢度咧就變咗我哋嘅貓房，佢哋就自己獨享一個空間。我想講佢哋2隻貓真係好奢侈。如果呢間房喺香港嚟講咧，都算係大㗎啦，可以擺到單人床，係咯，即係總之都算好大。主要係有窗。香港嚟講係一間房嚟。我覺得佢呢一度嘅工人都幾奢侈，有窗，樓底又高又大，然後獨立廁所喺隔離。因為連工人都有獨立嘅廁所，可以有自己嘅沖涼設備同埋馬桶。嚟到呢度咧係有個偏廳仔啦。之前咧我哋喺呢一度係好似做一個工作間咁樣嘅，但係後尾咧我哋就要享受海景，所以我哋搬咗去嗰邊。咁呢度咧而家就變咗 Eden 嘅小天地啦。可以見到呢個咧 Eden 嘅最愛咯。冇諗過屋企可以擺呢一個彈彈票俾佢。呢個咧係我喺 Shopee 睇到之後，我一定要買。我就話 Eden 一定好中意啦。而家佢都係好中意，佢而家識得自己拉翻拉鏈咯。佢知道 safety， 跟住然後自己喺入邊跳。跟住呢個架咧係我喺 Shopee 嗰度睇咗好耐，佢有 offer 嘅時候我就買咗落嚟。然後而家咧我幻想中嘅玩具架咧係好整潔啦，睇到咁樣嘅狀況就知道 Eden 係一個好恐怖嘅孩子。但係咧，我又成日都忍唔住，我會幫佢分類咯。但係我發覺每次分完類之後咧，佢都係一嘢抌落地下，然後又係亂晒。跟住而家我半放棄狀態。跟住呢一邊咧係佢而家因為返咗學啦，佢知道佢自己要有一個地方坐喺度玩玩具。佢而家平時放假咧，佢就會咁樣坐喺度。喺邊咧？呢邊咧就有2間客房啦。其實我哋呢度咧就有 total 4間房嘅。咁喺呢度就係其中一間客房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嘅客房咧，全部都係有陶瓷嘅，非常之正。同埋咧，佢啲床咧全部都係3邊落床。喺香港嚟講咧，係非常之奢侈嘅事情啦。咁呢間房咧，亦都係華仔成日最多瞓嘅地方啦。我哋嘅攝影師華仔
成日都喺呢張床瞓。我諗應該華仔瞓呢間房最多次數。華仔就係有時剪片剪到好夜嘅時候，我就直接叫佢喺度瞓啦。係啦，仲要配備埋呢個空氣清新機，或者有鼻敏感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套廁，就係一個普普通通嘅廁所咯，但係都算幾大間嘅，我覺得。咁呢間房咧望出去嘅景色咧就係山景嚟嘅。都唔錯，我覺得幾開揚。都有海景其實，可以望到少少。唔係喺香港嚟講，呢度已經係海景房嚟㗎啦。呢度咧就係第二間房啦。啱啱有一點唔記得講咧，佢啲房咧係用木地板嘅，我覺得呢一點咧係非常之好。咁你起身嘅時候咧就唔會覺得地下冷冰冰。呢間房咧係好大間，之前我哋都有試過用呢一間嚟做工作房嘅，係啦，咁都有 plan 過嘅，但係咧最後尾我哋都係基本上冇乜點用過。間房係大過隔離嗰間房好多，應該大隔離嗰間房起碼1/3，同埋呢度嘅採光係好啲嘅。跟住呢度咧就有2間房啦，呢一邊咧就係主人房，呢一間咧就係 Eden 嘅房。而家帶大家睇下 Eden 嘅房先。其實 Eden 嘅房咧，大家之前好似都見過啦。帶 Eden 翻學嗰條片咧都有拍過。呢度咧就係 Eden 張床啦，係側邊圍晒圍欄，因為驚 BB 會碌落床。然後地下咧都係鋪咗呢一個地氈嘅，因為驚佢跌倒。然後咧呢個最正嘅地方咧就係有無敵海景啦。但係平時咧都係拉埋，因為咧係驚俾 Eden 睇到呢個露台可以開到，所以就驚佢會出去。因為我發覺佢而家識得開個露台門，同埋前排有鄰居觀眾咧見到我哋咧都話叫我哋小心啲呢個露台門咯。因為好容易開到會出去咯，跟住呢度咧就係 Eden 張床啦。Eden 咧，你唔好以為佢好似男人咁樣，其實佢有一顆少女心嘅。佢係中意啤啤嘅，佢一起身就啤啤啤啤，跟住然後日日都咁樣攬住個公仔咯。跟住佢今朝出門口咧，仲攬住嗰隻兔仔咧，唔肯放喎。平時唔係咁乾淨嘅，今日俾大家睇先咁乾淨。其實如果 Eden 喺香港住嘅時候，應該間房唔會咁大，係冇可能會咁大。冇可能咁大。係冇可能會咁大。好似啱啱嗰間工人房嗰種 size 應該係差唔多。呢間房已經係大過好多香港嘅主人房㗎。係啊，佢仲要有套廁咯，但係套廁我哋而家都 lock 實咗啦，唔會俾 Eden 入去。呢個咧就係 Eden 房嘅套廁啦。其實 Eden 咧平時係冇入嚟用嘅。呢個咧我特登擺咗一個小迷你嘅廁所咯，可以教 Eden 去 boo boo 咯。呢個好可愛，呢個係咧直情係1比1咁樣咯。啊，教 Eden 坐低，跟住 Eden 就喺嗰度坐喺度咯，好勁可愛。跟住咧就嚟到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其實咧，我每次喺呢一間房咧都覺得係一件好奢侈嘅事，因為咧呢間主人房喺香港嚟講已經係一個單位。大過一個單位。係啦，我諗呢個主人房加埋埋應該差唔多，有冇800尺？應該有800尺。有啊有啊。我諗應該都起碼800尺。係啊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度係幾空曠？呢度咧就係望住海景啦，咁亦都係一張3邊落床嘅 king size 床。呢張係咪要你介紹下咧？呢張係我嘅化妝台啊！因為咧女仔一定要有一張化妝台。嚟到呢度冇化妝台嘅時候，我心囉囉攣，然後咧我就走去買一張化妝台啦。跟住呢張化妝台咧，最靚嘅地方咧就係佢呢度會着燈嘅。幾靚？呢個化妝台咧，大家諗下咁大張，跟住然後有埋張凳仔嘅，咁就係好似馬幣13蚊
好似係。好似係馬幣1300蚊，我覺得都幾值得啊呢個。如果喺香港用呢個價錢，可能就係買到宜家家私嘅家私嘅。仲要係咧，佢呢個鏡咧係識得着燈啦，然後佢呢個入邊咧，即係呢一個格仔入邊都係識得發光，但係唔會影俾你哋睇啦，因為太亂啦。就見到擺咗張按摩椅喺度啦，咁呢張按摩椅咧真係好舒服，本地牌子嚟嘅，所以咧佢個價錢咧係相當。我覺得係呢個我要投訴啊！呢個我投訴 Vincent 啊，係 Vincent 無啦啦 send 呢個按摩椅俾佢啊，跟住咧仲捉咗我哋去試按摩椅啊，點知道買咗佢翻嚟啊 Vincent 啊，8000蚊馬幣全新喎，跟住呢個係防貓爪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咧係見呢個係防貓爪技術嘅皮先會買嘅。其實我哋喺香港嘅時候咧都有張按摩椅係奧嘉華嗰個款嘅，但係嗰時咧。佢嗰個皮咧係好容易俾我哋兩隻貓搲爛啦，跟住我哋咧每次用完之後咧都會笠翻個套落去，好似電單車咧保護電單車嗰啲套啊，跟住嚟到呢度咧，俾我哋揾到一種防貓爪嘅按摩椅咯。冇奧嘉華嗰個咁舒服，但係我覺得已經唔錯咯。Snowfit 應該揾我哋做 sponsor 咯，真實用家係咯，真實用家感受，我覺得好舒服，唔係賣廣告係。喂，佢揾你做廣告都唔得啦，屋企邊有位擺2張按摩椅啊？係咁又係。而家嚟到呢度咧，就係、其實我覺得有啲模糊啊呢個位置。呢度咧係一個，呢個係一個咩地方？Walk-in wardrobe。但係問題係呢度就係廁所。但係呢一度咧係冇分隔嘅位置啦，所以我覺得我唔知呢度係乜嘢啦，總之係一行衣櫃咁樣啦。然後咧嚟到呢度就係一個雙洗手盤。其實咧之前咧我係好期待有呢個地方啦，因為我哋可以一人一個星盤。但係問題係而家我哋擁有咗之後咧，我哋都係逼埋喺同一個星盤入邊，唔知點解。唔係啊，係佢話唔俾我用隔籬嗰格。但係我又用佢嗰格咯，你唔覺得用同一個係開心啲嘅咩？你話你呢嚿要擺你自己嗰啲嘢，唔可以我唔可以用呢格，所以我哋兩個都係用呢一格嚟。老婆永遠是對的啊，知唔知啊 Yes sir, yes sir, yes sir。嚟到呢度咧，就係死啦！呢個又係我最中意嘅地方喎。呢個真係我最中意嘅地方。我同大呢個位咧係一個好離地嘅地方，自己間睡房入邊有一個按摩浴缸，有個扎庫池。呢個係勁爽啊！就係呢間屋我入邊最中意嘅地方，係咁樣嘅。哇！係咪好爽啊？唔使出去做 SPA。呢個咧係我由細到大夢寐以求，從來都冇諗過自己可以擁有嘅嘢。就係呢一個扎庫池。呢一邊咧就係我隻貓嘅無敵海景飲水位，同埋佢喺度曬太陽嘅地方。入室呢個門咧，又可以行翻出去個露台度啦。帶大家欣賞下檳城落雨嘅景色。啱話，哇！今日超大雨。啱啱我哋由冇落雨拍到有落雨。係啊，本身諗住帶大家落會所睇下嘅私人沙灘，同埋下邊嗰啲無邊際泳池。Later。啱啱咧就帶大家睇完我哋間屋啦，大家覺得點咧？我就覺得好靚。係啊，咁呢一間屋咧都係我哋住過入邊嘅屋最大間嘅一間，亦都係我哋住嘅屋最難忘嘅一間。因為大家想象一下，我哋上一間屋係喺香港610幾尺，600尺左右啦。跟住嚟到呢度住呢一間咁大嘅屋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一開始係冇諗住租咁大間屋嘅，本身諗住租2000尺啊，2000尺鬆啲。因為我哋第一次嚟檳城嘅時候咧，我哋租1400尺啦，咁都覺得好大間。最衰咧，我哋香港嗰個業主又賴啦，又賴。因為我哋嗰陣時喺香港都係租屋㗎嘛，租約完之前咧，咁我哋就同業主交鎖匙啦，咁我哋有傾偈，佢都知道我哋即將會去馬來西亞檳城呢度啦。我哋嗰陣時咧就好難抉擇，因為我哋已經睇咗間4800尺嘅屋，又睇咗啲2000零尺嘅屋，究竟我哋要選擇邊一間好咧？咁我哋就問佢意見啦，佢又同我講：人一世物一世，梗係要試啲你自己未試過嘅嘢啦。聽完之後覺得，佢又講得有道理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又決定租一間咁大間嘅屋，同埋咧呢個租金咧，大家都 afford 到。好，依家咧就開估呢一個4800尺全海景嘅單位幾多錢啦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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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
係8200蚊馬幣。依家嘅匯率計翻咧，其實咧都係13,000-14蚊港幣左右。咁呢個價錢咧，絕對係平過我哋之前租600尺嘅單位。因為咧呢個單位嘅租金咧，真係覺得好驚訝。即係呢個咁大嘅尺數咧，就算你去到世界各地咧，你都係好難揾到一間咁嘅 condo，真係唔係講笑。係啊，仲要樓下嘅會所嘅設施幾唔錯。係咯，嗰啲 gym room 啊，嗰啲泳池啊，仲要有私人沙灘。係啊，仲有個算係私人沙灘啦。咁兩個屋苑共用嘅一個沙灘。呢度咧就係個屋苑嘅私人沙灘啦。Eden就同爸爸玩緊。其實咧呢度係由呢一度溫蛋頌同埋 The Cove。咁試完呢一個體驗之後，你下一個想試嘅體驗係乜嘢啊？我哋要住 A 腳呢？黐線，10000尺點樣住啊？係啊，我哋之前有去過朋友屋企啦，咁佢就係住喺八腳呢嗰度。咁啊，嗰個單位真係超級恐怖。燈掣多到咧，佢係有個 floor plan，總之又好複雜啦，我睇唔明。然後我係可以喺嗰度玩捉伊人啊，同你。係啊，一層10000尺，好恐怖啊！然之後係屋企入邊有泳池，大家想唔想去參觀下咧？好啦，咁我下一次咧就帶大家去參觀下。係拍我哋間屋出嚟咧，唔係想炫耀啲乜嘢啦，我哋係想俾大家睇下，我哋真係好中意、好中意、好中意我哋而家住緊呢個屋企。同埋我覺得呢一個價錢咧，真唔會話好平咯，對於當地人嚟講。所以對於當地人講係唔平嘅，係已經算貴嘅。但係如果係一啲香港嘅家庭過嚟咧，你係想像唔到，你係用萬幾蚊港幣、13,000-14,000蚊嘅價錢，你可以租到一間香港講緊可能幾十萬一個月嘅屋企咯。呢個係一個人生唔錯嘅經歷，仲要係佢泊車唔使錢㗎。我哋係包咗2個車位，所以我哋而家出入都冇再煩呢個車位嘅問題。係啊，檳城呢度你就唔需要擔心自己租樓有冇車位，係一定會爆你車位。係最少都2-3個㗎啦。即係我哋想分享俾大家知咧，就係話你嘅生活質素真係會覺得比香港好好多，但係你嘅價錢咧唔會話會平好多。好似大偉哥咁講，豐儉由人。你想租啲2-3千蚊馬幣嘅，都已經1000幾2000尺，好大間都好靚。但係如果你話想體驗一下一間5000尺嘅屋係點樣樣嘅咧，都係你下課得到嘅價錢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真係想過嚟馬來西亞住咧，都可以試下住一啲咁嘅屋。以前住喺香港咧都唔算細㗎啦，600尺住3個人嚟講咧，都已經係算舒服啦。但係我哋喺香港咧個廳咧係擺咗一張可能 playmat。擺完之後咧，就已經冇晒空間，行都行唔到噶啦。咁但係呢度咧，你諗下 Eden 嘅活動空間，嗰啲 playmat 呢度嘅活動空間，係啊，有幾大？佢好中意喺屋企跑嚟跑去，甚至乎咧佢係可以揸住車仔喺間屋度通街走，任性到可以喺屋企開個水池俾佢哋玩。食先 ，Eden，食先，開唔開心啊 Eden，開唔開心啊？食先。舒服，舒唔舒服？唔舒服啊！爸爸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完結啦。大家中意條片咧就要俾個 like 啦，未訂閱我哋朋友咧就叫訂閱我哋啦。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，我有最新影片你就收通知啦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。好啦 ，Eden 講拜拜啊！講拜，喂，唔好擺落口啊 ！Eden 講拜拜先。講拜拜先，驚佢坑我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